牛角糕，好啦，差唔多啦，入去啦，呢度仁義路，好啦，轉入去啦，係武英路，咁啊去黃英村係啦，呢度去啦。武英路啊，好，呢度去啊。啊，我哋要橫標啊！水果啊，有水果嘅。好，黃無煙嘅玫瑰糖啊，咁樣喺外邊。有糖啊，咁啊跟住買到呢個位啊。好啦，影完相就走啦，呢度走嘅。呢度走，黃無應村喺度。過嚟啊！黃無應村，好啦，開始行古道啦。好，無應古道，好，喺呢個位啦，都係黃無應古道，不過呢個密啲啊。冇問題，我喺度等到咪，因為呢度一條路唔使。哦，差唔多啦。最緊要古道啊，黃無應古道。千祈唔好話唔喐。哦，呢個堆石。咁嘅，咁我哋繼續走，差唔多啦。差唔多到五窩，大隊到咗呢個位啦。哦，紅馬隊啊，劉氏世居。放入邊先。細龜。
啦，好，OK， 再嚟過，我哋望一望，咁樣嘅呢度，好，到此遊啊，得，好啦，離開呢個位啦，好，我都要走啦。好靚，好靚嘅古道。我哋喺呢度影呢個牌，呢個係好值得我哋即係80年前咧喺呢度打生打死㗎啦。因為嗰陣時游擊隊係冇乜分火嘅，咁啦係偷日本仔嗰分火嘅，偷咗係收埋。借用啫，借用啫，借用啫，借嚟用啫，借嚟用好。我有雞啊！唔怕唔怕。好啦，差唔多啦。好，搞掂，出到嚟啦。搞掂啦！好啦，落到嚟啦！好啦，落到嚟啦！今日散隊啦！咁好早啊，今日而家係11點33分。好啦，完啦。